屋頂啊好舊啊，見到啲沙出嚟。原來出邊係 stucco 啊，冇咩睇嘅 girder 嗰啲啊 ，girder 就好新，啱啱新裝嘅，不過又有啲 dry rock 啲木啊，呢啲氹氹圈啦。似隔離屋咁啦 ，same age。啲油咧都幾 OK 嘅，不過佢就壞咗啲木咁啊，照油啦，以前有噶啦，呢個屋頂啊通咗啦。地氈啊，麻麻地啦。呢度有地板，油油下啦。好多人啊，3 group 人噶啦，已經短時間。crack 啊，咁佢啲 common 嘢啦，呢啲 dupling 雙層玻璃。呢個屋有少少斜落嘅個地台，落斜啊呢度，因為咁重砸落去，呢度所以有 crack 呢度，啲地腳線有罅，起碼都有半寸啊落咗，斜咗落去半寸或者甚至1寸行嘅 feel 到。落山啊！即係呢度如果揭起，我諗斷開咗落咗去，斜咗落去。不過周時都有㗎啦，呢啲爐頭就冇。跟住油攞啲油油翻啲 tile， 油啊撲撲地嘅，佢一路碌埋上邊。想換佢又繼續碌啦。貴嘢，洗碗機係舊啦，呢啲都係垃圾機啊，新啊。呢邊冇咩斜，嗰邊係有斜到有1寸，我諗個門又幾順喎。不過呢啲窗燙高低咧，就好多時都會壞嘅，都唔出奇。壞嘅彈弓都有得整嘅。嗱呢個屋頂都穿啦。霉咗啦！呢個成行啲板，呢個成行要換晒啊！隔離嗰啲白色咪換咗啦，灰色嘅未換啦。呢個咧，呢個全部真係黑晒嗰啲都係唔得啦，有幾格唔得，有幾格得。水泥都會斷嘅。長期啲水彈落嚟，冷氣彈落嚟，佢係塞咗啦。如果唔塞喺嗰度出，而家塞咗就喺上邊落嚟啦。就係咁樣長期塞、長期彈啲冷氣水。呢個係抽氣門框。咁舊嘅屋頂，佢就整個 girder 新 girder。
都 crack 啦，咁多年都有㗎啦。咁啊都幾好，後邊全部一層屋。有啊，嗰啲係似啊，咁大棵棵咁高點摘咧？斬晒啲下邊咪冇得食，咁高，淨係啲雀仔嚟食。呢邊係倒咗水泥 ，stucco 外牆，冷氣都叫換過咯，唔係最舊。好難得㗎啦，咁順嗰啲門，有個胎又爆咗。呢個廚房，呢個係飯廳啦，早餐廳啊呢個。呢個係個 family room 啦。咁啊前邊嗰個斜斜地嘅就係客廳啊。呢度有半個廁所啊 ，half bath。有個生鏽啊，呢啲原裝屋都係咁。有呢個衣櫃仔啊，樓梯下邊都唔細㗎，鋪咗 carpet。呢個車房，門就過得去，冇咩特別。熱水爐啊，好舊㗎啦，暫時用得嘅咯。dryer 有電有 gas 嘅 dryer。呢個以前漏水啦，上邊係沖涼，上邊係廁所沖涼，可能仲有啲漏嘅，咁就已經係咁啦，補得咁差。呢度就係客廳啦 ，living room 同埋 dining room 嗰度。地氈咧洗翻，如果出租都得嘅。有就周圍磨黑咗啲啦，好似啲 rental 咁啊，或者唔算話好差。呢個係 master room。呢啲原裝窗係咁啦，有時啲彈弓壞啊，拖唔到啊。呢個入咗氣啊！呢啲彈弓都走咗出嚟，正常嘅就睇唔到㗎嘛，冇蚊網、爛電掣啊，呢啲小意思啦。呢個又係啊，啲溝窗 marble 又自己油咗啦。生鏽聲，呢個換過托掹，不過又崩咗。呢個浴缸啊，都係油過，甩油。舊款水掣掹出掹入，咁都叫做順嘅。係有啲油飄飄地啊，薄薄地啊，係呢啲啱啱即係之前油過下咁。
壞啦，壞咗彈弓。主人房冇個 doorstop 撞壞啊！冷氣塞咗啊，再唔整啊，流落個司令啊，冇咗個門，冇咩爛咗框嘅，整返就得啦。4個房，再唔流一路爛啲木，屋頂係咁見晒纖維，啲沙走晒，保險都買唔到嘅。如果唔整，如果佢一叫你整嘅，要整。如果唔係話唔受理嘅，大致都冇咩，又有人等啊，又有下一個啦。呢個啊，原裝係呢啲間牆，又係原裝升嘅生鏽啦，用咗幾廿年，兩個都係啦。舊櫃又分，哇！呢個窗咁高啊！呢個冇事喎，屋頂嚟㗎嘛。鑲啲架以前，呢個就係甩油啊，fiberglass 以前。佢又冇咩發毛，不過 overtime 用咗咁耐，啲油嗰啲嘢喺度。呢個都有換嘅，唔換就冇咁順嘅。呢個就開嚟廁所，整體冇乜嘢嘅，簡單似啲租 rent， 即係似人哋搬走咗咁啫，冇咩嚴重係貴啲就屋頂。跟住就係唔介意嗰度斜落少少，都唔係啱啱㗎啦，好耐。呢啲都係好吸引見到嘅寫到嚟，尤其是可能以前係冇 girder， 冇 girder 一落雨你咁多水落晒落去出邊，咁佢一冧嗰啲泥佢就會坐，每年坐一啲，坐咗幾廿年啦。做咗40年，咁啊有一寸都唔出奇，有啲直情崩斷添啊！如果唔，所以佢就裝返條 girder， 下一步就要整屋頂啦。呢啲sprinkler一般都唔多用得㗎啦，唔係啲草都唔會冇晒咯，都可以整得返嘅。